好，大家好，我係亞歷斯，歡迎嚟到深夜電台。咁今次啊，真係深夜電台啦。而家咧都差唔多7點半啦，即係差唔多去到呢個8點嘅狀態咁樣。咁點解仲未走呢？原因好簡單，因為咧嚟緊禮拜六咧就會開始去派呢啲叫經書啦，地藏經。咁咧就幫一啲朋友派嘅。咁我哋除咗幫一啲有份籌錢一齊去印地藏經嘅朋友之外咧，咁我哋自己都做咗好多嘢啦，即係有個網站啦，咁亦都有一張宣傳單張。咁嗰張宣傳單張咧係完全冇印到我哋嘅叫做資助嘅內容嘅，即係我哋見到坊間有好多宣傳單張咧，咪又有嗰啲咩資助內容啊乜乜乜嘅，咁我哋完全冇嘅咁樣。咁我哋就純粹係講一個叫做緣分啦。咁而家喺呢個時間都幾危險嘅，講真，而家呢個時間，因為我哋見到而家個市況咧係爭少少嘅，唔單止係爭少少，係去到越嚟越差嘅狀況。咁喺呢個時間，我諗緊有咩做咧？其實咧，我本身咧，如果齋玩 YouTube 咧，其實都可以好多嘢玩嘅。點解咧？因為 YouTube 你可以講好多唔同嘅嘢噶嘛，即係好似我哋呢啲鳩噏咁樣。咁我哋每日可能出10分鐘左右，咁每日鳩噏10分鐘啊，可能每日出10條片、8條片咁樣。咁其實你話揾唔揾到食咧，就一定係揾到食嘅。咁不過咧，其實我就有啲嘢想做，因為咧喺一啲叫做前世今生嘅關係啦，即係有啲朋友信，有啲朋友就唔信啦。有啲前世今生嘅關係咧，咁我就有啲嘢就想做埋佢。咁啊做得好唔好我唔知，不過咧就盡力做，做咗就算啦。咁啊喺我哋呢個叫做滅定業真言嗡波啦 Morning Calling Soha 嗰度咧，我都相信咧其實都傳咗俾好多唔同嘅人嘅。咁不過咧因為之前都有好多唔同嘅考驗啦，有嘅。因為之前喺大概2-3年前咧，咁啊有個阿叔，咁個阿叔咧叫做阿拎喎。咁個阿拎咧佢就喺美國嗰度，咁啊懟咗大概10萬蚊俾我。咁我1蚊咧都冇用到佢嘅，全部咧就用作幫佢燒衣包啊、燒業績貨咁樣。咁啊慢慢咧，咁啊佢因為都算係經營得唔錯啦，即係所有嘢都有交代咁樣。咁跟住咧一步一步咁樣咧就做啦。咁啊跟住印一啲經書啦。咁如果想印地藏經嘅朋友咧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，61774780，61774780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其實我哋咧係由而家開始咧。今個月份咧就試派啦，即係試下有咩唔同嘅地方派啦。咁6月份咧就試揾一啲義工，咁啊睇下點樣去安排成件事。咁7月咧就開始去請一啲人去照顧一啲義工，咁我等啲義工去叫做佛事啦。即係我哋咧我哋有個 banner 嘅，咁我哋嗰個 banner 咧係九華山地藏王菩薩嘅聖像嚟嘅。咁因為不論係出錢幫手整 banner 或者係出錢印地藏經嗰啲啦，其實呢個功德咧都好大咁樣。咁但係去到而家呢一刻咧都唔講，即係都唔講咩功德啦，冇所謂啦咁樣係嘛？因為有時咧，如果你睇化咗咧，本身有啲人會好着重功德嘅，本身着重功德嘅人咧就冇功德嘅。咁有啲人就會話：哇，有冇搞錯啊？着重功德嘅人冇功德，咁有冇福德啊？咁你福德你就肯定有，咁你多多少少都有做過啲嘢啊，係咪？請阿婆食飯啊，派米啊，幫手印經書啊，幫手抬下嘢咁樣，咁都係應記一功嘅。咁但係功德呢樣嘢咧，其實如果你有一個功德咧，你個心就會自在，好清靜。即係唔介意就講下啦，即係有啲人咧一聽到又講啲佛嘢啦，唔聽啦走啦咁樣，咁都冇所謂嘅，因為今條片我都係試下啫，即係試下可能就純粹講下10分鐘咁樣，咁啊11分鐘咁就算㗎啦，咁都唔想講太長，因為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嘅鳩噏吧，咁又冇咩字幕咧，基本上咧都係靠呢個叫齋講咧咁就算數嘅。咁有啲人話點解功德好重要咧？因為本身功德啦，你施捨嗰下，你就係令到個心放開啊嘛。你財布施你就施捨財，咁你將啲錢就冇睇得咁緊。你法布施咁你將學識嘅嘢教人哋，咁你亦都係冇一個叫做自私嘅心，即係有嘅嘢你就同人分享。咁當你一個叫做自私嘅心啦，或者係一啲叫做憎恨嘅心啦，越嚟越輕，越嚟越少，甚至咧可能去到冇嘢階段啦。咁啊純粹係幫下人啦。咁咧其實你心裏面嗰個業咧就少好多噶啦，反而咧善業就增加，因為你幫人啊嘛。所以其實功德最緊要咧係幫助我哋清淨我哋嗰個內心。咁有啲人話：喂我啲親戚朋友可能我有啲人落咗地獄喎，咁樣嘛？唔出奇啊，有㗎。即係之前有一個人咧，佢阿哥咧落咗地獄，咁啊去咗一個叫做石磨地獄。咁石磨地獄大家知唔知係咩啊？石磨地獄咧就係咧一個人咧，好似啲人去磨豆漿咁樣啊，咁啊落咗去之後咧就開始磨啦，咁樣磨咁樣，咁啊十分之痛苦啦。咁啊嗰個地獄點嚟咧？地獄就係由嗰個業力所嚟啊。
因為可能佢前世今生啦，有一啲業力啦咁樣，咁有啲業力就未還得清，咁有啲咧其實就可能聽到一啲諸佛菩薩嘅聖號咧，就幫佢燒咗好多業嘅，亦都可以帶佢走嘅。咁呢個一個叫做佛緣啦。咁有啲咧因為業力所致啊，嗰個業力就仲喺度，就走唔到，因為個心仲係樂於做一啲壞事啊嘛，樂於害人啊嘛，咁即係嗰個業仲喺度啦。咁我哋做嘢嘅功德咧，就係將我哋嘅做嘢功德，即係我哋將個清淨心回向翻俾佢。咁啊，等佢嗰啲業力咧慢慢減少減完之後咧，再加啲佛緣。咁啊，佛緣咧就將佢接引啊，即係坐住蓮花走啦咁樣嘛。咁啊，等佢舒服啲，咁啊冇事啦咁樣。咁啊，大概我諗都係咁樣嘅原理啦。咁當中咧有好多唔同嘅佛事嘅，包括有人就話去驗口啦。咁有人又話做一啲唔同嘅佛事啦，梁皇寶懺啦，咁其實最主要咧都係將啲功德俾佢，等佢知道咩叫做好事，咩叫壞事，等佢個心清淨。好啦，當佢個心咧清淨咗啦，知道咩叫好事，咩叫壞事啦，咁個業就消噶嘛。即係原先我覺得，喂，搶嘢係啱嘅，我憑我實力搶，你憑咩拉我啊？係咪？咁呢個就係一個錯嘅決定啦。咁個業就喺我哋心裏面啦。咁個業喺我哋心裏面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因為我哋隨住業就而衍生地獄噶嘛，咁喺地獄裏邊啦，我哋諗幾都諗唔明，喂，點解我搶嘢，我憑我實力搶嘅要罰我啊？其他人都搶啦，點解我搶要罰我咁樣係嘛？咁諗極都諗唔明。咁當我哋將一啲功德俾翻佢啦，等佢知道，喂，大佬你搶嘢唔啱喎，你害人唔啱喎，啲嘢係人哋喎，你唔應該傷害人喎。佢慢慢知道錯啦，知道改啦，咁啊佢亦都係知道錯啦。咁當佢都知道錯啦。咁跟住再加埋諸佛菩薩嘅因緣，咁咪帶佢走咯，咁樣嘛。咁所以消業就係咁樣啦。咁有人話，喂，點解念經可以回向俾冤親債主好啊？因為你冤親債主知道要放低仇恨啦，你又再俾翻啲因緣佢啦，咁佢就有一個功德啦。功德係我嚟清一啲業力嘅，係話等一個人明淨個心智，等一個人知道，喂，我呢件事唔啱喎，呢件事錯喎，咁佢知錯啦。嗰個業就冇噶啦，係咪？業就係當你扯住不斷害人，你都覺得好開心嘅，咁你就當然有問題啦。咁樣，咁善業同惡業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當啲人咧去到一個叫做唔再害人啦，亦都有一個心諗住幫人啦。咁佢個善業就嚟嘅咯喎。咁當個善業嚟啦，咁啊再加埋一啲功德福氣善事咁就自然係可以成個人就順啲啦，係咪？所以有啲人話，喂，我做咗好多功德。點解我條路都冇咁容易順咧？有條友求其做一兩次功德，佢條路又咁順咧？我大家都係派經書喎，佢派一本，我派一本。咁點解我條路冇佢咁順咧？咁因為你嘅功德唔足以洗淨你內心嘅污垢咯。人哋嘅功德可能佢好誠心，一嘢就洗清楚內心嘅污垢啦。知道咩叫啱，知道咩叫錯咁樣。咁所以當啲人咧知道啱咩叫啱，咩叫錯咧，其實咧佢哋就好容易去改變嘅，十分容易去改變嘅咁樣。咁當佢哋知道可能啱錯啦，再做翻啲善事啦，再做翻啲好事啦，咁成條路就順咗噶啦，成條路好易就順噶啦。咁有好多叫做惡報嘅嚟到佢身邊咧，都好易咧由大惡變做小惡咁樣嚟報。咁當然啦，佢做翻啲善事俾翻啲功德即係將嗰個心境平靜嘅心境、正確嘅心境，呢個心境回向翻俾佢嘅冤親債主，即係等佢嘅冤親債主都感受下呢個平靜嘅心境，知道有啲嘢係時候要放下啦。咁冤親債主都放下啦，咁咪算咯，係嘛咁樣。所以有時消業個原理咧就唔係太難嘅，都唔係咁複雜嘅。我哋等陣先。好，咁咧頭先就出咗去，我都唔記得咗自己講咩啦。咁是但啦，係嘛咁樣。咁跟住咧，而家開支大唔大咧？開支都可能大嘅，因為我都控制過開支，都控制得幾好，因為都冇負債。而家喺香港即係唔好話做生意啦，係咪？即係我哋呢啲小小嘅工作室，最驚就有負債啫。一有負債就好麻煩，因為今個月就唔知下個月發生咩事嘅。如果真係有任何負債咧，都非常之咁大嘅影響嘅。所以我哋都唔希望係有呢個負債咁樣。咁至於每個月可以派到幾多本嘅經書咧？即係我哋派經書啊嘛。我諗其實如果每個月可以派到1萬本咧，已經係喺我哋呢個叫做控制範圍之內嘅1萬本。我諗1萬本甚至係2萬本已經係好勁嘅，已經係好好噶啦咁樣。咁因為
租個地方始終都唔係太大，都要有啲嘢去諗去嘅。咁我哋錄片啦，或者係同人去傾啦，都要有個地方仔咁樣啊。咁之前有人話喂，不如我租個倉俾你啦，你嚟我嗰度啦，免費租個倉俾你咁樣。咁啊等你派經書。咁我哋好少話去用人哋個倉嘅，勁少用人哋個倉。咁點解會勁少用人哋個倉咧？係咪因為人哋個倉唔好用咧？唔關事，因為所謂雞髀打人牙較軟啊！有時你租咗人哋個倉咧，或者借用人哋個倉咧，咁人哋可能又有啲特別要求啊嘛，即係話喂，你喺嗰條片度加你個 logo 啦，咁樣係嘛，加其他人個 logo 啦，咁當係俾倉租啦咁樣。咁你擺晒啲嘢喺度，咁你又想走咧，又好難嘅，都難走咁樣。咁所以我哋都要睇下咩嘅狀況。咁不過咧，慶幸咧就係我將嗰個成本控制得好好，即係冇負債嘅，即係就算而家呢一刻唔做啦，我都冇蝕任何嘅錢咁樣，係冇蝕任何嘅錢，即係冇話爭銀行錢嘅。咁呢個就最好啦。咁希望就一切諸佛菩薩就保佑啦，嚟緊件事就事事順利咁樣。咁我哋嚟緊可能出啲片就11、12分鐘算啦，唔好出咁長。因為11、12分鐘咧都有個好處嘅，個好處就係我哋可以出多少少片啊。咁等嗰個叫做廣播率可能多啲，咁我哋都可以試多啲。咁有時啲長片咧，可能你講緊40分鐘或者係1粒鐘咁樣，出長片好唔好咧？唔係唔好，一個話題可以講得深入啲。但係問題係咧，我哋而家要嘅係呢個接觸率，接觸率高。咁都要配合翻 YouTube 嘅玩法啦。咁聽講 YouTube 最近就中意啲長片啊嘛。咁但係我哋有冇咁多長片啦？真係11、12分鐘算啦，咁樣嘛。好，講到呢度，拜拜。